咪冷親啊？擘大口睇下咯。會唔會係喺醫院啊？醫院喺邊度嚟㗎？帶埋我哋去啦！你哋應該知希望越大係一句係咩㗎嗬？我未見過呢種型號嘅機械人㗎。我叫做哆啦 A 夢。我叫大雄啊！I am 小夫。我叫做靜香。係咁，大雄，你去幫美嘉妹妹。好。大雄，頭先你吹嘅牧童笛，每粒音我都聽得好清楚。哆啦 A 夢，哆啦 A 夢，你終於都冇事啦！睇嚟你好翻晒啦喎！哆啦 A 夢，你係咪真係冇事㗎？點解佢好似變咗色咁嘅？機械急救箱，食粒藥打底，希望冇事啦。去唔同嘅時代同地點，再成為唔同嘅傳說，一路流傳到現代啊！冇錯啊，一定係咁。真係嘅話，就係個大發現嚟啦！咁唔通你同我一樣都係嚟自未來嘅貓型機械人？多啦！多謝你話我知喎。哇，唔該晒。係咁我呢，係咪都會做到完美機械人啊？係人要改造先得㗎。太失望啦！收嚟緊啦，咁就太好啦，因為我發時間簿都拎咗去回收啊。不過你哋講嘅壞人，唔通你哋而家俾壞人追擊緊？第一次見大雄竟然會咁想去學校咋？時光飛船應該都冇咁快修理好，咁就一於留喺度